我覺得唔好睇，咪將佢反轉啦。吓，真係咁做？但係我而家都唔知點㗎。哎，花太太啊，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都好喎。巴斯拉要師傅，歡迎光臨啊！好多款式喎。係啊。哎呀，價錢全部一樣，都唔錯喎。呢度啲嘢好平啊！哎呀，真係嘅。又平又靚，我真係忍唔到手啊！係呀，水島太太，你係咪想買呢件呢？我唔係想買呢件，我今次嚟咧想買條新款嘅牛仔褲啊！而家啲後生都好中意着嘅咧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我哋都好後生啫。哎呀，我咁嘅身形根本着唔落。講起又係喎，花太太平時多數係着裙噶喎。咁啊，梗係啦！我始終覺得咧，啲牛仔褲好似水島太太咁苗條先着得好睇嘅。哎呀，邊係啊？花太太你身材都好苗條，真係。你着牛仔褲一樣好睇嘅，係唔係啊？請問有咩需要咧？我哋想睇牛仔褲啊！哦，牛仔褲都喺呢邊啊！好多款式，真係睇到眼都花埋啊！呢條咧覺得點啊？呢個款式係今年啱啱最新出㗎。睇下先啊！你想買長褲啊？係啊係啊。請問太太你係咪想買貼身嗰款呢？冇錯係啊。咩貼身嗰款啊？唔通佢都認為我苗條？呢個款呢係我哋鋪頭最暢銷嘅款嚟㗎。乜係咩？係啊，着咗佢之後會令雙腳睇起嚟更加修長、更加靚。請問你仲有幾多腰啊？呢條得㗎啦。咁就試呢條啦。不過呢隻顏色咧，等陣先啊，等我睇下。有啦，我中意湖水藍色嘅。哎呀，呢個 size 唔啱我喎，唔知你哋有冇我嘅 size 咧？唔好意思，你等等下。好對唔住啊，太太，你話想要湖水藍色呢款牛仔褲，啱啱冇呢個 size。啱冇我 size 啊！個款式我好中意啊，但係咁樣。唔好意思啊，太太，或者你可以着大一個 size 啊，大一個 size 就有湖水藍色。如果中意嘅，你可以入去試下噶。我唔想着大一個 size 喎，係咁幾時先有我個 size 啊？我要湖水藍色嗰款。咁啊，大約聽朝10點到就有新貨送嚟啦。你想唔想而家先試下呢一條，睇下着上身中唔中意啊？呢種色我真係唔係幾中意喎，不過試下着都冇壞嘅。我一定要買嗰款嘅。哎呀，花太太，你決定買牛仔褲啦？我試下啫，一定好啱你着噶，你嘅身材咁苗條，實冇問題啦。係咪呀？點搞噶？根本係着唔落。而家我諗要大一個 size 先着得落噶啦。所以我頭先咪咁樣講啦。如果着唔落，攞翻條褲出去會好冇面噶喎。花太太啊，你出嚟睇下我啊！花太太，你冇嘢啊嘛？救到樓啦！哎呀，我都係唔係咁適合着長褲㗎。
算數罷啦，都係唔好諗啦。要直接解開啦。哎呀，呢條褲真係好緊啊！哎呀，我夾到啲肉啊！花太太，你冇嘢啊嘛？痛啊！花太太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你點樣啊？我條褲除唔到出嚟啊！真係激住咗，夾到你啲肉實一實啦！水島太太，你幫下我啦！如果係戒指嘅咧，就可以用番梘嘅。而家唔係除戒指啊！不如咁啊，我喺屋企除唔到褲嗰陣咧，就會瞓低喺地下度，用力除翻條褲出嚟噶啦。我知啦，要瞓喺地下度啊！你小心啲啊，花太太！你點啊？你一定要冷靜啲，慢慢除，一定除到噶。要冷靜啲，要冷靜啲。但係如果真係除唔到嘅話，有咁多汗搭住嘅幾難除啊！喂，太太，你冇嘢啊嘛？呢條牛仔褲呢個款真係唔錯噶。1、2、3、太太，我喺度做運動啫嘛。小姐啊，我試過呢條褲之後，好中意呢個顏色啊，我就要呢條啦。係你除出嚟，我幫你包起佢啊！唔使啦，我直接着翻屋企得噶啦。幾多錢啊？多謝太太，9800 yen 啦。乜咁貴㗎？花師奶做咩啊？睇下你間房啊，七國咁亂，得閒喺度發白日夢啊，不如執好自己間房啦。做咩？執好佢啊！突然間走入嚟鬧人，唉！啊！好啦，唉，卒之都放晒入去啦。啊！仲有球拍啊！點㗎？根本都冇位擺。搞掂。啊！呢度仲有一箱。唉，放喺邊呢？咁大個箱真係難搞。算啦，就放埋一邊先啦。唉，好似唔係咁好喎。放呢度。咁睇好礙眼，但係衣櫃又已經擺滿晒嘢，根本都放唔落。哎呀，搞咩啊！一打開就跌咗出嚟呀！阿吉，我有事揾你啊！咩事？冇咩事啊！阿吉啊，你書櫃上面係咪冇嘢擺㗎？冇嘢噶，咁又點啊？俾我放個球拍啊，得唔得啊？唔得！點解啊？橫掂都冇嘢擺。你自己嘅嘢咪放翻喺你自己房咯。我個球拍本來係放喺櫃裏面噶，但係每次打開個櫃門都會跌咗出嚟，真係好煩。咁又關我咩事？不如咁啊，我每個月俾翻100 yen租金你。每個月100 yen？係啊係啊。我要考慮下。你係咪一定俾錢噶？梗係俾啦，而家俾第一個月先。哇，咁好啦。太好啦，成交咗啦吓。唔該。
冇所謂啦，橫掂擺下嘢我都冇損失嘅，而且球拍又唔會好阻定。但係如果我要200 yen 嘅話，佢會唔會都俾我咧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喺度搞乜嘢？啊？呢度我租咗㗎喎，我梗係擺乜嘢都得㗎啦。咩話？你啱啱唔係咁講㗎喎，你違反租約條例。吓？邊有違反啊？總之有啊！租啦！哎呀，咁小氣！唉，啊？我知啲嘢要放喺邊度啦。呢度都係唔得嘅，啊，唯有放喺嗰度啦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期望的一剎是捉緊了嗎？別怪他。呢度有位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，我想暫時放少少嘢喺你呢度，得唔得啊？唉，唔得，呢度冇空位俾你放嘢喺度嘅。哎呀，但係呢度明明有好多空位噶喎。呢個空位我係要嚟放風扇喺度噶，自己啲嘢應該放翻入自己間房。不過間房已經冇地方可以放嘢咯。邊個叫你唔執嘢啊？自己間房啲嘢周圍亂咁放，東一忽西一忽，多多地方都唔夠擺啦。你喺用腦執下佢啊，乜都擺到啦。邊度擺到啊？但係都要諗辦法處置喎。阿金，食早餐啊！阿金啊，你到底仲要瞓到幾時啊？阿金，你唔好以為放假就成日瞓啊！即刻起身。實想問多陣啦。係啦，我問你啊，尋晚3更半夜做咩嘈喧巴閉啊？你到底喺度搞乜嘢啊？喺度執嘢咯。喺度執嘢？係啊，又係喎，間房睇起上嚟乾淨咗好多咁喎。唉，所以我而家咪好攰咯。咁咪好咯，乾乾淨淨，自己都開心啲啦。梗係啦，我執咗成晚啦。咩嚟㗎？哎呀！你好離譜啊！你竟然掟啲嘢喺牆上邊，快啲拆咗佢啊！我好辛苦先整到上去噶。你真係死性不改呀！只係叫你執下間房啫，你又將佢偷偷地收埋算數。最後仲竟然離譜成咁，將放喺地下嘅嘢掟上去。你到底知唔知我間房係好細㗎？嚇！我間房根本就已經冇咩空間可以擺嘢啦。咁係因為你將唔要嘅垃圾就當係房去收埋佢呀！抌咗啲冇用嘅垃圾就有地方擺嘢啦！你即刻拆咗嚿嘢落嚟呀！聽唔聽到啊？我邊有收埋啲垃圾啊？我啲嘢全部都唔可以抌㗎。我到底要點做啊？唉，如果一覺瞓醒，間房自己變得整齊就好啦。點解間房好似完全唔同晒㗎？到底係幾時多咗個雜物櫃喺度㗎？哇！地板下面仲有位可以擺嘢㗎。哇！連呢度都有個隱蔽式櫃啊！好嘢啊！咁就算有幾多嘢都可以有地方擺啦。哇！耶！太好啦！阿金，你拆咗啲嘢落嚟未呀？到底點啊？已經冇問題嘅。等陣更加精彩，等陣更加精彩，一陣間之後仲有好嘢睇啊！